大家嚟到半島酒店。好，我哋而家去片。半島酒店係香港歷史最悠久嘅5星級酒店。今次趁男朋友生日，俾我驚喜佢，順便睇下呢個咁有殖民地色彩嘅酒店係咩樣啦。而家時間十分之趕急，我諗我得10分鐘嘅時間。我的天啊，濕晒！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我買咗一扎花啦，咁而家咧就鋪喺張床先，咁之後咧可以用嚟沖涼。哇！行緊去正門啊，都未鋪花。本身諗住佈置多啲嘢，即係喺度整啲 Happy Birthday 嘅，不過我唔夠時間。個花最尾咧搣剩咗咁大朵，仲係保持一個好靚嘅狀態，所以咧就可以插住佢啦。而家個花就係呈現咁樣嘅狀態啦。我希望佢唔會跌落嚟啦，如果唔係會勁 angry。咁跟住呢一度鋪咗啲花花，就大概咁嘅樣，其實都好 hea 下。咁我而家落去先啦。好嘢，有心心。我本身你知唔知我諗住買咩啊？你買咩？我去 Donkey，買嗰隻嘢。我隻 Donkey 擺喺度，跟住點知佢同我講話要儲積分先可以換到。唔係就唔俾錢買。好嘢！哇，係心心啊！我想話佢應該係升級咗我哋間房，因為本身佢話喺下面樓層啦，跟住 check in 佢升咗我成24樓喎。跟住去 Donkey 買咗啲湯肉浸溫泉。佢呢個又係嗰啲雲石。好靚喎，我覺得。不過祖母綠色。好得意喎，佢對住嘅喎，即係佢。唔係嗰啲情侶洗手盤，係對。其實要有2個㗎。點解啊？就係。唔係不嬲都係平排咁，我第一次見係對住喎。對住就好似冇見過。係啊，真係冇見過喎。咁多玻璃。呢個又係。呢個沖涼，入面全部白色雲泥石嚟㗎，睇下先。哇！呢個入面靚啲喎。靚喎。我中意呢個入面。有個位俾你坐。你影緊啲咩啊？我影緊個奇異果。點解要影奇異果？係因為。奇異果放題。因為唔知點解會有5粒。唔係咯，做咩擺5粒奇異果？好詭異啊！我覺得你同埋你睇下呢一個 setting， 佢擺啲橙同蘋果都正常啲。其實唔係咁㗎，本身係我整咗佢做一個奇怪嘅形狀。你知唔知你有杯咁嘅茶，跟住有啲水果，跟住勁詭異啊！喊出嚟。古色。開門啦！生日卡喺度。好嘅。陳生嘅。多謝晒。OK，咁個蠟燭都喺呢度啊。OK。OK，係。呢度。好，多謝。咁有個驚喜俾你添。有啊，有驚喜到，唔該晒你。Enjoy。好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生日快樂！好嘢！我冇影到你啊 ，sorry。喂，finally 有啲嘢可以影啊！喂，finally。OK， 你開啊。哦。好靚嗰啲字，睇唔明啊！咩字嚟嘅 ？Sorry。咩啊？咩？我個字睇得明。Special Day 嘅，跟住。都係睇唔明最尾。好似都唔係喎。有冇人睇得明？初頭我以為去到半島會係好 classic、好經典嗰種風格，但係估唔到佢嘅房係充分體現咗智能家居喎。呢個位有個充電器啦，有得俾你正常喺度插電。咁呢一度亦都有個無線嘅插電器，咁樣擺上去呢，係啦，嗰度插到電啦。房間呢一部 pad 咧係控制晒成間房嘅，咁呢個可以校翻房間嘅燈要幾光啦。咁樣開咗少少嘅啫。再試下，哎呀，校到最光先。
咁啊，成間房就明亮晒啦。咁然之後窗簾啦，窗簾都喺度搞，開返窗簾。而家溫度啦，可以睇返，之後校返冷氣嗰啲溫度。咁跟住佢呢個電視呢，都可以直接喺呢個 pad 度開嘅。咁所有嘅台喺晒度啦，咁一撳呢個電視就會着㗎啦。咁然之後仲有電影啦，呢度嘅電影就係免費嘅，係啦，俾你免費任睇。咁跟住仲有房餐 menu 呢，都可以喺度撳到嘅。Dining 呢一度 In-room dining， 咁你可以睇返呢間餐廳嘅 signature dish 啦。嗱，有呢4間餐廳嘅，咁價錢就會相對上貴返少少嘅。咁如果你睇返嗰啲平少少嘅房餐呢，就可以撳返後面少少嘅 overnight 呢一類啦。overnight， 咦，撳唔到。同埋呢一個 all day dining 呢一啲呢，係啦，價錢就會相對平啲啦。係喎，電子 remote， 超靚喎呢度，大家好，我係 Novel。你係對住塊鏡嚟自我介紹？我對住鏡頭㗎。酒店房望落去好似好普通咁，但係一路細睇就會發現佢隱藏咗好多細節。佢全部櫃都係皮嚟㗎喎。係啊。好靚喎。即係佢哋啲 detail 所有高質。係咯，呢啲櫃全部都係皮嚟嘅。呢度有個收件箱嘅物體啦，跟住撳開，係，咁就可以將你啲衣物擺呢個位。咁再撳呢個服務指令呢，佢就會揾人過嚟收㗎，即係可能趁你出去嘅時候就收，即係收你嗰啲污糟衫。指甲控光機。指甲之後可以。不過我咁啱又帶指甲油，我今晚試用下先。勁商務呢件事，有 printer，真係 printer。你可以出。第一次見房入面有 printer。有啲文具啦，熒光筆、乜擦膠乜鬼都有。今次參加半島嘅 tour 先知道入面有一間 F22 Photo Space 喎，入面有好多珍藏嘅徠卡菲林相機，亦都可以順便參觀埋佢哋嘅畫廊。臨到尾聲，我哋上到去直升機等候室，原本係可以上埋去直升機坪影個相嘅，但係因為落大雨就冇辦法啦。我哋兩個都未試過食瑞士菜，所以今次生日飯我就揀咗 Cesar。餐廳佈置到好似雪地中嘅溫暖小木屋咁樣。我哋點咗個 fondue 芝士火鍋，佢真係大件夾抵食啊！你睇下咁大份，飽到後面連主菜呢，我哋都唔係好食得落啦。酒店嘅游泳池係唔可以影相啦，所以就俾張觀望相俾大家睇下。大家游水嘅時候呢，不妨留意下，你潛咗落水底呢，都可以聽到音樂噶。最後我哋坐 Rolls-Royce Phantom 離開酒店，完美咁結束我哋嘅半島之旅。車身係酒綠色，係半島專屬嘅 Peninsula Green。入面嘅座位、門板同埋車頂都係用高級皮革，佢嘅車身亦都加長咗，所以坐落去係非常之闊噶。
不得不提呢，原來半島當年買入咗14架勞斯萊斯，係當時勞斯萊斯有史以嚟最貴嘅單筆訂單。我留意到呢，酒店真係好中意鬥多 Rolls-Royce Phantom 喎。杜拜嘅帆船酒店而家有10架 Rolls-Royce Phantom， 最誇張嘅係邊度啊？係澳門嘅路易13酒店，而家佢有30架 Rolls-Royce Phantom， 打破咗半島嘅最貴單筆訂單紀錄啊！之前我仲同男朋友講話呢，勞斯萊斯44方彎真係好醜樣，佢前面仲有一排嘢，好似一排牙咁樣。但今次坐完呢程車之後呢，真係好舒服，完全係改晒觀啦已經。好啦，今集就去到呢度先。如果想睇更加多酒店嘅 review， 可以 follow 我嘅 IG。我哋下集再見 ，See you。後面有文具，後面嗰度。應該係會有啲咁嘅嘢嘅。萬字嘅。你而家啲動作好優雅，有冇先？有間尺，間尺都啱用。但係如果有開風刀就再好啲。唔好咁多要求啦，你可以 fax 去你屋企，將封信 fax 你屋企。我可以 fax 去咩咯？唔係 fax 一封信翻屋企攞泳衣，要佢寄個泳衣。黐線。